Jason 好好啊，因為佢而家開夜班啦，所以就分享唔到，就專登錄音嘅。咁都恭喜佢啊！佢今日因為分享好多啦，咁啊成為咗銷售大師，今日正式升咗職啊！恭喜晒！咁咧我又講翻啦，因為佢講緊個魚油丸，我要承接住啦。咁我姐姐咧都有食魚油丸嘅，咁佢因為食咧，佢身邊啲朋友都話佢瘦咗。咁跟住然之後，佢啲姐姐咧都一齊食魚油丸，佢已經同我買咗好似有成10幾樽嘅啦。咁咧就係齋魚油丸啫。咁就係朝頭早2粒，夜晚2粒，跟住真係瘦咗，同埋有啲咧係過咗6字頭嘅啦，但係去唔到便便，真係原來魚油丸真係有幫助佢可以舒緩咗佢個腸道啦，佢真係個人係成個人係見到佢清瘦咗嘅咁樣。好啦，咁跟住然之後再要講咧，我就媽咪咧係有一個叫做個腸胃係唔好嘅，即係食完就屙，唔係一食就屙。係啦，再嚴重啲係啦，即係話咧食一餐未完晒，佢就要去多次廁所嗰啲嚟嘅。咁咧就維持咗幾十年㗎啦。咁跟住開始就我都係喺10年內我先識得俾佢食益生菌。咁之後咧好咗啲啲，咁但係轉咗艾多美呢隻益生菌咧，哇真係正好多。因為我媽係天生失明㗎嘛，咁佢去親廁所，我必須要同佢去。咁我哋去食緊 buffet，大家食緊正嘢嘅時候，我就要陪佢去廁所，等佢嘆完個正嘢。咁我就真係冇晒心機。咁咧以往我真係次次都係咁樣去廁所，但係而家咧就係我同阿媽好醒啊！我會懟咗2條先，同媽講食咗2條先。咁跟住然之後咧，佢就去同我一齊去食 buffet咧，食魚生成碟嚟，佢都唔需要喺食緊嘅過程去廁所，搭埋車翻到屋企先至去正常地去廁所。啱啱最近呢2日，我又同佢去啲新明人會去食嘢啦。咁佢又係打嚟同我講話，佢已經食咗2條啦，今次仲食埋苦瓜添咁。跟住然之後就今一餐佢都係食好多。但係咧係冇肚痛，翻到屋企佢話佢屙嘅都係完整嘅，所以話做女係好開心嘅。咁本身咧我媽係有呢一個叫做驗到近幾個月驗到有個叫肝酵素升高咗，咁我就即刻佢就同我講：你有冇啲藥係可以食肝？我話媽，我唔係賣藥㗎，我係賣食品嘅，就係一啲營養素嚟嘅，係健康食品嚟嘅。咁我就俾咗呢個護肝片去食，咁食咗大概應該有3-4個月啦。咁佢就2粒早2粒晚咁樣食嘅啫。咁佢仲話：我成日有時都唔記得食㗎咁樣。但係咧，最好喺邊咧？而家佢就打嚟同我講：喂，阿女，我又要肝片啊，俾肝片我咁樣。咁我就問佢啦，咁醫生有冇講咩？冇啦，醫生話我正常翻。醫生話我正常翻啊，咁樣，哇，真係又係好開心。咁另外咧，呢個益生菌咧，我又翻去講先。講下我仔，我個仔咧就係大仔咧，之前細個咧係有鼻敏感嘅，一起身咧就6-7張、10張一堆山嘅紙巾包雲吞，咁咧就結果咧佢就係每日就係食1條啫，佢都冇食得多嘅，因為佢嗰陣時先至8歲到嘅啫嘛，7歲8歲到，咁而家14㗎啦，睇先係咪啊？7歲8歲10歲，總言之就食咗5年幾㗎啦，係啦，食呢一個，咁咧係啦，9歲啊應該，3個細路啊，唔好意思，唔記得咗啲歲數啦。咁咧，跟住然之後，總言之佢而家就冇擤鼻涕啦。咁我係覺得呢一個益生菌真係如果搞掂個腸道真係爭好遠。咁頭先啱啱啦，阿海豚有講佢個濕疹啦，我都有濕疹困擾嘅。咁我有支氣管炎。呢個叫做哮喘同埋濕疹風癩咁樣啦。之前我都分享過，風癩一出咧，我就全靠樂麗果汁，即刻飲佢2杯。咁咧2杯好似劉老闆咁啊，玻璃杯大杯，咁就即刻好快10分鐘、15分鐘內就散晒咁樣啦。咁呢個樂麗果咧就幫我哋有消炎啊，可以修復細胞啊等等，好好嘅功效。最緊要就好瞓覺啦。咁我阿媽有食咧，佢嗰啲身體痛楚嘅炎症咧，因為脊椎側彎啊嘛，成日都會有一啲痛楚唔好嘅唔舒服咧，佢飲咗咧情緒啦、瞓覺啦、痛症都會少咗好多咯。咁所以咧益生菌、樂麗果2個加埋咧，
其實我啱啱好努力去揾相啊，想揾翻我啲濕疹相，原來我都好幾年冇大範圍生濕疹啊，所以都唔見有啲咩相可以見到，所以係勁開心咯。咁另外咧，仲有一個就係要提嘅，我媽話：喂，有冇飛滋丸啊？成日都當佢係藥丸，其實係 B 集。佢咧一食 B 集咧，就即刻可以改善咗嗰個生飛滋啊！因為佢呢個對神經系統啊、對抗發炎同埋本身我哋身體缺乏B 嘅，好似 B2啊，係咪 B1啊？總之缺乏 B 啦嘅某一個物質咧，佢就會生飛滋嘛。咁我媽咧而家又係自動波食嘅，所以我覺得佢艾多美嘅所有嘢都係幫助我哋全家人。最緊要就係我負擔得起，因為嗰個價錢經濟實惠，真係好感恩遇上艾多美嘅，亦都好多謝我介紹人 Candy Samuel 啊 ，thank you。咁我時間交翻俾阿 Gloria。好，唔該 Joey 嘅分享。